呢盤肉咧，先頭都同大家講過啦，一邊係瓷柄，一邊係吊籠。肉咧，先頭都同大家講過啦，一邊係瓷柄，一邊係吊籠。中意食口狗就呢個，中意食啲嫩啲嘅就呢個。飲茶咁啊，一路聽戲曲咯。最近一場咧就係9點啦，接落嚟一場好12點。咁啊，一方面又充電，一方面充到45啦。一方面休息下啦，同埋食飯咯。呢個咧就係服務區嘅午餐嚟嘅，咩都試下。呢個係大葱炒牛肉，跟住仲有碗白飯咯。咁至於呢個咧係另外買㗎嚇，唔關事嘅。咁呢度收35蚊，好似係。同時咧呢邊咧亦都將今朝啱啱拍完嗰條片擺低翻佢先。先頭充電都而家冇問題啊，就係佢一插咗啲窗嚟之後咧，佢有4個樁，真係唔夠廣東多呢邊充電樁。佢插咗窗落去之後咧，咁話梗係走㗎啦，係咪先？哇，好鬼慢喎，慢到好似屋企嗰啲慢充裝咁啊！咁點解咪翻去重新插過？咁而家就正常翻㗎啦。因為如果慢充裝嘅話，我諗充到今晚都可能未必得嘅。咁我打算就喺呢度充滿電先，就唔好諗啦嚇，就唔好理佢有幾多錢啊！這樣那樣啊，咁啊食個飯唞一唞，繼續後邊行。因為去到潮州咧，其實唔使咁早。而家中午熱到爆炸，傻嘅咩？我去到我都唔會出去行住，我哋聽日早啲起身再出去行咯。系統提示咧就仲需要30分鐘，咁其實通常係會比呢個時間耐嘅，係一定會耐嘅啦。高速上邊充電一定係會貴啲嘅啦，咁啊都係正常現象。呢度係漳州市長泰區長泰服務區高溫預警嘅飯先啦，唔好講咁多啦，食咗先至繼續開車咧。幾好玩嘅係泉州，值得咁樣開車嚟，同埋真係幾多廣東人。先頭喺路上開車咁都會至少我見到有2部嘅粵 A 啊，即係廣州車牌。咁啊香港車係肯定冇㗎，港澳車，因為佢哋法律上規定佢哋唔嚟得呢度㗎。香港、澳門都唔會有㗎啦。咁廣東車都多㗎，東莞啊、佛山啊，包括今朝喺嗰個景區嗰度又見到有廣州人添啦，直頭係，甚至乎喺路上都仲有另外一部廣州車仔喺市區行緊嘅時候喎，都多嘅。係賣豆漿呢間嘅餐廳位，不過咧肯德基都得嘅喎，淨係要支汽水為所，梗唔得啦，傻嘅咩？我又炒幾好味嘅。去到潮州大概係3點鐘應該咩到喎？4點啊，唔好3點啊。最初我諗住去嗰度充個電嘅，咁但係今朝去咗睇少林寺嘛，咁啊冇去到啊，咁啊電就唔通啦，聽日先算啦。直接入酒店先，已經 book 咗酒店嘅，又幾好食喎，真幾好食喎呢個啊！通常我哋會認為服務區啲嘢都唔掂嘅，呢個好食喎，啲牛又夠多，收35蚊。而家3點鐘啦，爭少少嚇，終於嚟到酒店。咁啊，路上真係幾好開嘅，家姐 Tesla 好爽嘅。先辦理入住先啦，今日住漢庭啊，都係不過唔係好貴。終於咧又嚟到酒店啦，分配咗11樓啊，係啊。咁佢哋呢度咧都有自助洗衣房，因為呢個咧係新嘅漢庭嚟嘅，唔係嗰啲好舊嘅。咁除此之外，仲有寄存行李嘅啦，不過其實好少用。對面仲有喜茶啦，呢度停車咧就冇老城區咁精彩啊。城區咧就好似考牌咁嘅，呢邊咧就唔算老城區啦嚇，即係又離咗市中心遠少少咯，價錢都幾相宜嘅都仲。就係廣東省係唔同啲嘅，呢個咧係我今次整個旅程係住得最好嘅一間。你深圳嗰個冇得講嘅，嗰個係深圳東門，但係呢度咧就最大啦，double 都唔止啊，超正喎！一切都有。首先咧，我今次因為今日最尾一日，我唔會咁做啦，就係洗衫啊。其實洗衫幾苦惱，呢度咧專門有得俾你晾衫，睇唔睇到寫住晾衣繩3個字？咁佢係點用嘅咧？
佢係嗱俾你咁樣一掹出嚟呢個位嚇，咁樣掛上去又得，或者呢度咁樣一打開嗱，你喺度掛住啲衫都得。咁呢個門係唔可以打開㗎，呢個係不能夠打開嘅。佢哋預先咧，即係隔日開咗一段時間啦，好少唔着，但係裏邊咧唔係暴熱嗰種，因為咧仲有啲冷氣味剩，同埋咧佢哋默認係會俾多一張房卡嘅。但嚟過廣東住酒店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啦嚇，因為咧有時候你出咗去翻嚟冇冷氣，好攞命啊！幾次都係啊，我今次出去。哇！熱到爆啊！真係咁啊！熱嘅唯一好處就係你可以喺嗰度晾住條底褲等乾咯。係啊，就係咁呢度咧就冇問題啊。變34度，嗰個冷氣啱先上面寫住21度，好舒服。有冇唔緊要啊？而家有19度咁，同埋咧即係雖然唔鼓勵你咁做啊嚇，但係你可以出去一陣嘅話，開住個冷氣先啊嘛。珠台都有嘅，唔似早幾次喺福建咁樣要屈住嚟剪片啦。仲有個電視機係唔會有個男人聲嘅。張床睇上去都應該好滿意啦嚇，個個充電位都好足嘅。我計劃就係咁嘅嗱，因為而家咧嗰邊暴曬，我係唔會出去揾行嘅，因為咧第一我已經行過好多次啦。嗰個潮州古城，我會今晚先應該7點鐘先出去嘅。OK， 呢個第一個咁又係喺古城嗰度睇下有啲咩好嘢食啊。咁可能會先食個牛肉火鍋再過去咯。嗰啲睇情況咧，打架車去食係咧，我都唔想揸車。其實喺潮州揸車幾痛苦。然之後就聽朝起身咧，我就可能會去行下仲有個韓公祠，我係未去過。然之後仲有嗰個雙橋要俾20蚊㗎嚇，即係嗰條橋咧搭成嗰條橋咧，嗰啲船搭成嗰條橋咧，我都係未去過㗎。每一次嚟到，一唔係冇時間，一係就下次等埋同個老婆咧，個老婆去邊好睇啊，一個行咁樣，冇晒嗰回事。今次唔緊要，今次我自己一個人去，咁同埋應該唔落雨㗎啦嚇。咁嗰啲係聽日嘅事情嚇。聽朝早啲起身就得㗎啦。而家就咁樣，依家咧我就揾到附近有一個充電位，我個電腦先喺度撈條片出嚟先，然之後咧就去充電。充完電咧再翻嚟。咁而家3點，我4點鐘翻得到嚟啦，翻嚟再小休，咁啊6點半鐘到出去咯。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啊下個環節見嚇，或者我哋去到充電嗰度帶大家睇下。嚟到充電位啦，唔係好遠嘅啫，通常都係揀翻啲近嘅啦。咁佢哋呢度呢一個充電位咧係有管理嘅，好似咁啊，其他車停放咁啊鎖㗎啦。不過嗰個都唔算充電位嚟嘅，嗬。咁啊，至於我咧，其實已經插好咗充電位㗎啦。咁咧，通常我習慣咧，如果係一啲自己比較熟知嘅嗰啲充電位咧，我就用翻相關嘅App 去掃佢啦。但凡咧，如果對於一啲唔熟悉嘅咧，其實咧我係會用Alipay 去掃嘅，即係支付寶啊嚇。咁通常咧要入翻嗰個車牌嘅喎。車牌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啲咧佢可能會喺停車場㗎。咁你喺停車場嘅話點辦？我問你，到時出站嘅時候冇停車位唔得嘅喎，咁咪要入翻嗰個電話號碼咯。我仲要充值啊，我就唔係太好啦，要充值嘅。不過充值咧通常都好快可以退得到嘅，咁我充100蚊啦。就話佢呢度嗰個而家呢個時段啊，嗰個電係幾貴㗎，1.6蚊啊，唔理佢啦嚇，充啦，仲貴過先係高速啊。嗱，所以點解話咧？因為我哋廣東啲嘢咧特別貴嘅。你睇我哋喺外邊高速都係用到1.4蚊啫嘛，最貴咩1.6㗎，好似呢啲咁樣喺市中心啊。通常呢啲咧最貴嘅時段咧，外邊我見過1.2嘅啫嘛，差唔多啦。但喺廣東省內啊嚇，好多地方係好貴嘅。我咧就充緊電，我周圍行下先啦。有嘢行就行，冇嘢行就翻嚟喺個車度坐住咯。因為特斯拉咧係可以一路坐住一路充電嘅。大家如果翻嚟玩咧，買呢款啫，唔好啊！呢款咧市區行又好，譬如話最好係咩咧？你喺番禺住，咁啊，而且仲要係你住嗰度咧有慢充裝，哇！咁啊完美啦！除咗要俾
保險費以外咧，佢同買一部電雞冇乜分別嘅啫。雞仲唔安全喎，佢仲安全啲喎，又有靚仔嚟充電，都幾多嘅喎。呢個唔係充電嘅。如果大家對價格唔敏感嘅話咧，係可以去商場充㗎。咁啊，當然事前你要 check 清楚商場有冇得充啦。大多數都會有㗎。咁咪去商場充咪係咯。咁咧就舒服啲咯，唔使話好似而家我又要出嚟戶外周圍行啦。仲有喺汕頭啊、潮州呢度咧，老城區就唔好啊。但係咧，其實呢度啲車唔算太密咧，其實租部電雞幾好開㗎，幾好玩嘅。揾停車又難喎，打車又要等，又使錢多嘛。揸部電雞去到嗰度，咁啊去到相應嘅位置停翻低，咁就可以繼續行㗎啦。仲有個咖啡店我唔行啦，咁鬼熱，坐下等充電。佢話35分鐘就充滿啦，咁你俾多10分鐘啦，差唔多㗎啦。呢個咧就我杯飲品，呢個叫做羽衣輕體果蔬茶，咁仲有一件餅乾咯，係啊，餅乾就係咁嘅。咁佢哋真係好似沙北嘅，咁同埋咧好多人喺度打躉咧，應該因為隔離咧就係潮州嘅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應該叫韓山師範學院咧，係見得到應該坐得喺度，全部都係大學生喺度。佢哋有啲係執好行李，可能準備翻屋企之類啦嚇。大家見到佢哋好少執台喎，我都係揾到一張咁樣嘅菜，對面嗰啲唔關我事。隨行就係咁啦，咁平係咁啊！呢台嘢買咗我16蚊嘅，係啊，真係好抵嘅。好平啊！有時候朝頭早仲平，不過咧，因為我唔係好中意佢啲豆，所以就好少飲佢啲咖啡咯。而且咧，佢哋啲營銷策略咧好叻嘅，係買完一杯又送優惠券俾你，聽日又想繼續買，佢仲個個都要買一杯嘅翻工，係啊，平啊嘛！一朝早可能5、6蚊就買得到啊，係啊，同埋咧佢哋啊好識營銷啊，佢哋咧會幫你喺嗰間店嗰度。有個排行榜啊，叻到啊！你知後生最中意呢啲，佢又唔係寫得到啊！你排行到今個月你排第3咁樣啊！哎呀，好叻嘅營銷策略。咁我飲下呢杯嘢先啦。呢度咧可以睇到好多資訊。咁啊，第一你幾時飲過咩咧？嗱，1號嗰日我咪喺深圳飲過咯。咁啊，再嚟咧就呢個啦啊！衝擊7月咖啡星人榜，馬上衝榜。咁佢咧就會知得到，呢個叫太陽百貨店呢度 ，OK，咁咧就飲咗幾多杯，下咗幾多單嘅，咁勁啊，係咪？呢個飲得最多咯，係咪？啲後生最中意就咁啦，健康。非常健康。我只有一個人，怎麼吃好呢？就先給你拼一盤吧。好啊，好啊。不會先給你拼一盤。好啊，好好好。好。跟吊龍有關嘅。這是吊龍嗬。對，這是吊龍。好了，送去。哇，好薄喎，真係切得。那這樣一盤是多少錢啊？一盤50。哦，50哦。在深圳吃只有一半，48一半。比這裡貴。但未必比這裡好啊，不是未必，是肯定沒這裡好。600士。哇，成盤滿嘅先係收50蚊，而且咧仲可以定製啊、部位啊。咁啊，老闆咧就話啊，你要啲乜嘢，我切夠50蚊俾你咁樣。哦，柿餅好。呢個咧叫匙餅啊，呢個咁樣都係呢2個部位。通常我哋呢啲就會經常喜歡食㗎啦。咁啊，如果等人食得過癮咧，就可能嚟個胸口撈都唔出奇嘅，或者到時先算咧。呢碟牛肉咧收50蚊，50蚊。之後呢度咧有2粒牛肉丸嘅，咁啊等個湯底慢慢滾。哇！之後咧仲有嘢跟啊！第一咧係有一盤蔬菜嘅，一盤蔬菜。咁然之後咧就仲有一個果條。嗱，大家再睇清楚啊！果條佢唔係闊嗰種嘅，
佢係少少長方形嘅。咧醬汁咧仲有兩個，一個辣一個唔辣，就唔使自己去調配嘅。專程要嚟到呢度食咧，嗱話説係咁嘅，呢度咧有個地方叫觀塘，嗱唔係香港個觀塘啊，一個觀嗰個觀塘。咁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會睇見啊觀塘牛肉，觀塘牛肉究竟是什麼？其實觀塘係一個地名嚟㗎。咁咧就等於可能大家會諗到荔枝，從化荔枝咁。從化嘅荔枝特別好食，大概就係咁嘅意思啦嚇。食之前要清潔雙手先啦。呢盤肉咧，先頭都同大家講過啦，一邊係翅柄，一邊係吊龍。咁咧應該呢邊係吊龍嘅，我冇記錯。咁我從呢邊開始食起啦嚇。件事俾大家聽啦，先頭咧其實嚟唔嚟咧我都猶豫咗好耐嘅，因為咧喺呢度咧離酒店咧係有啲遠㗎。咁啊遠到係點咧？遠到係打車過嚟喎，我唔敢揸車啊，比較繁忙啊嘛啲交通。阿司機哥哥嚟到之後咧，就走咗去洗手間，揸咗接近30分鐘啊！記住啊，人哋當地人嚟㗎，開得好快嘅，即係佢係嗰啲開有車嗰啲人嚟㗎，好快嘅，揸咗30分鐘，30分鐘車程食呢個值唔值得咧？我覺得係值得㗎嚇。同埋咧，佢唔係嗰啲網紅店嚟嘅，記住有100秒好啊，多1秒都唔得㗎，夠8秒啊！大家有冇幫我數啊？8秒啊！啱啱數部位咧，其實都唔使用呢個，直接夾落去煮咪得咯，唔緊要啊嚇。咁就先試下呢個醬汁先啦。啊，應該唔要醬汁嘅，係有肉味啲嘅，再厚啲嘅，大家睇唔睇到？咁然之後咧。夾出嚟咧就有啲血水滲出嚟嘅，哇！呢間咧都係上網揾嘅，其實咧以前我都知道嘅。社交媒體咧有好多咧都係貨遊客嘅，咁遊客有遊客好，遊客咧就腳啲即係可能自己揸車去都得啊，又或者開部電雞去都得。呢啲咧就要捐窿捐罅揾，不過真係好食。佢呢個咧食完之後咧，佢係唔會收縮嘅喎。咁你成日聽個老婆講咧話，冇打水冇打水，即係我唔識啊。其實應該咧，我估佢唔會係即係無論隻牛生嘅時候打水嘅，佢應該係有啲唔係現切嘅，唔係現切咧，就切咗之後咧就會撈嘅時候咧就擺啲水落去咁嘅。呢個就肯定冇嘅，睇住老細切嘅。試下呢個。呢個沙茶醬特別香濃，佢冇咁甜嘅，鹹少少嘅，一件夾起幾薄，係咪好過嗰啲日本和牛？唔可以咁比嘅。咁同埋咧，點解觀塘呢度嘅牛肉特別好食啊？其實係咁嘅，因為咧呢度有屠房啊、屠宰場嘅，咁所以咧。其實市中心咧好多牛肉咧都係喺屠宰場攞嘅啫嘛，唔通自己養啊？冇可能嘛。咁其實就喺度攞嘅。咁啊第一手貨源梗係好食啲嘅。哇！好熱。先頭嗰兩件咧又大件，切得又唔厚嗰啲咧。如果切得厚嘅咧，好鬼韌嘅，好難咬嘅。呢個要講刀工。嗱，所有咧其實一坐低咧係唔會俾你有好多選項嘅，包括湯底啦，包括醬料啦，係咪？咁嗰啲咧，我覺得就啱遊客嘅。咁你中意食辣啲，尤其你如果喺外邊嚟嘅，你喺北方嚟嘅，我要食辣嘢嘅噃，唔辣唔得嘅喎。啱嘅，但係如果講正宗應該係咁食。睇有啲咩咧？睇下先，呢個應該豆腐嚟嘅，冇錯。
呢個我估應該係苦瓜，係啊，真係叻啊！夠膽落苦瓜，苦瓜唔怕搶啲味啊！牛你諗得肯定啱嘅。紅棗，然之後仲有冬瓜啊，咁應該係。咁牛丸係先牛咁幾落嘅。其實我都冇問牛丸幾錢啊，不過咧呢盤牛肉收50蚊嘅話咧，其實咧應該唔會太離譜嘅。繼續食啊！啲嘢剷晒落去咧係好浪費食物嘅。係哇，係啊，個嚿幾多肥膏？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點醬汁啊？中意點咩醬汁咧？其實我就好中意嘅。一定係要有蒜頭啊、炸蒜啊，又要有啲咩花生醬，咩都要有㗎啦嚇。點解牛肉咧唔點醬汁咧？佢係會有一種奶香味，有一種酥味，佢呢個都有。幾好嗰啲肉嘅顏色，同埋嗰啲纖維咧。係咪個老闆特別懂咧？佢唔會話咬起身咧，成嚿都係有筋，咁嘢有少筋肯定有嘅，少量但不多。白妙啦，哇！煙霧彌漫啊！我就一個人食，所以就冇所謂。其實應該係將啲配料擺落呢個碟仔度咁嘅。咁你中意有啲鹹菜，中意有啲芹菜，應該係咁嘅，我覺得啊，而唔係好似我而家咁樣。呢度點下，嗰度點下㗎，試下樣有啲啊。因為我自己個人食就冇所謂㗎啦嚇。但如果你係同啲朋友嘅話咧，最好就不過我估佢哋應該會分翻多一份出嚟。呢個辣醬就係我早幾日喺深圳食到嗰個。其實當日我喺深圳咧，佢哋都有呢個同埋呢個嘅，係我冇攞嘅。咁呢個就我有攞。大家唔好成日講深圳唔好，佢只不過咧貴嘅，咁深圳貴好正常啦。深圳點解幾錢一方啊？係咪？呢個屋幾錢一方啊？係咪？咁㗎嘛，深圳8萬蚊得唔得？係啊，呢度唔知漸入佳境到呢個部位咧，係咪先？同埋咧，我哋要咗一半咁樣嘅，個口涼下啦。同埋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7點啊，客人亦都開始到。我幾驚係嗰啲咧要門口等位嗌1、2、3、4號嗰啲啊。到呢度試下唔點醬汁。越係呢啲隱世嘅鋪頭咧，嗰啲牛肉火鍋先至越好食，咁正常嘅。你話先頭其實我都有經過幾間嘅，嗰啲咩兄弟啊，嗰啲其實佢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個名嘅咋。咁你話好唔好食都好食，即係你好似喺廣州西關食白切雞咁啫嘛。只不過咧有啲咧就當地人就經常會食嘅，就唔會去嗰啲店咁咯。其實都好食嘅。哇！咁樣啱唔啱㗎？要嚿再肥啲嘅，哇！佢雖然啲紋理咧冇嗰啲和牛咁靚啊，好似呢啲部位，但係都靚嘅，都靚嘅。咁有少少筋。我咧就問嗰啲朋友，就唔知佢講得啱唔啱啊？有冇呃鬼我？但係咧，我哋平時啊去食牛火鍋，你未見到一盤咁樣瀡晒落嚟，然之後落咁樣擺落食嘅。其實通常嗰啲咧係一班人出去食，咁咧可能係有個人主人家啦嚇，潮汕人咧就專門負責煮啊，佢比較容易把控火候啊。而且嗰啲肉咧，佢唔會話有啲厚有啲薄㗎，係咪啊？比較容易把控火候，咁啊一齊食就唔係話。我食我嗰嚿啊，你食你嗰嚿，咁樣就唔禮貌啊！而係咁，其實咧，我認為啊嚇，好多人食咧應該好似我而家咁樣嘅，逐件落啊，逐個部位欣賞，應該係咁嘅。帶我去食潮汕火鍋嗰個牛火鍋，佢都係叫阿生嘅，好似。不過佢成日呃我。
繼續食啊！我呢幾件真係好靚，啱啱有個部位呢度好肥，好肥啲咧，油脂多啲咧，佢冇咁硬嘅嚇。先頭我抌落口嗰邊係邊啲碎嚟嘅，都好食嘅。食到呢一秒鐘咧，我覺得係值得坐咁遠車嚟嘅。哇！咁同埋咧，佢哋都有幅圖講邊個牛係咩部位嘅，係咪應該要再要多一盤啊？我覺得係，因為打車咧嚟到呢度咧，其實又唔貴啊。各位觀眾其實翻到嚟可以咁做。即啲打車大集團嘅，佢唔似以前啱啱開始做咁混亂、咁古靈精怪，冇嘅。司機哥哥雖然佢開得快，但係咧其實係好客氣嘅。落到嚟咁，佢亦都唔會話好多嘢講。哎呀呢間唔好，嗰間好，冇嘅。係因為有錄音，其實你知唔知啊？咁一嚟到誒同佢哋老鄉講翻佢，其實就咁幾好嘅，幾好嘅。咁如果你話你係有揸車嚟嘅，咁又想周圍揸下車，周圍睇下，咁就得芹菜咧啲味鮮啲嘅，佢又唔會話搶咗啲肉味嘅喎。同埋咧好奇怪，點解會有花生啊？我唔識嘅，香口啲，可能係，同埋仲有酸菜咯。酸菜就辣口嘅，試下點下啲辣啲嘅。不過佢哋呢度嘅辣醬都幾辣㗎嚇，食嘅時候要小心啲。咧每個部位啊，睇到佢啲紋理嘅都係有唔同嘅。呢個可能冇咁滑，但係肉味多啲。但係咧冷氣係好夠喎，上邊就有個冷氣機。食過幾次，第一次係即係揾呢啲小店食咧，應該係喺汕頭嘅，個名我梗係唔記得叫咩咯。又係一落到高速就去食嗰間咧，好咁啊！包括之前又係喺汕頭啊。咁啊喺充電嗰陣咧食嗰間咧，嗰個唔係牛火鍋嚟嘅，都好，一定係要揾翻小店先。我覺得應該要再要多一盤，咁難得嚟到打車來回都使50喎，冇理由唔叫多盤牛肉嘅。好，送埋呢度先。咁咧我又再叫多一盤。咁啊係五花子啊！老闆好似同我講到埋唔知拼咩，我唔記得啦。食埋粒牛丸先。佢咧煮咗好耐都唔會係死死實實嘅。咁啊，我覺得耐咗少少啊，可以冇咁耐，係我嘅問題。但係咧，就算係咁樣咬落去裏邊咧，都係有汁嘅，即係有啲油脂喺裏邊嘅。啊，同埋呢個俾我擺咗一陣啦。都係有嗰種奶香味嘅，同埋咧唔好點咁多辣醬啊！辣醬點到即止就好啦。因為咧，你個口腔充滿咗辣醬味咧，其實唔啱嘅。哇，好靚啊！拼到左邊係五花子，我知道。肥片。哦，肥片。五花子咧有少少似牛展咁嘅部位嘅。咁啊，第二咧，先頭我撳掣嘅嚇，嗰個火咧，咁哥哥上菜呢啲嘅時候咧，就撳翻高佢，都講明咧要大火烚先好食嘅。咁同埋我唔會再擺個撈喺度㗎。喺魚少咁，同埋咧仲有呢個俾你畢咗啲飄零去。呢啲痛風套餐就不要了嚇。通常呢啲咧都係個老婆喺度嗰陣幫手做嘅嚇。而家就自己嚟啦。咁佢咧就晏晝先俾個電話我冇咗佢又唔得，佢冇咗我都唔得嘅。係點解咧？佢嗰啲剪片嗰啲密碼全部唔記得曬。搞唔掂，我喺度食緊飯嘅時候咧，食嗰個牛肉飯嘅時候咧，佢俾電話我，係啊，唔講咁多，試下呢個先，哇，一間間嘅，哇，又係另外一番風味喎，先一件先，唔好咁急，哇，咩感覺啊？師傅啊，老闆嚟嘅應該都係，切得薄啲嘅，佢係切得薄啲嘅，咁一抌落去即刻就起得㗎啦嚇，摺埋咁就起得㗎啦嘛。
試下唔點醬汁嘅。呢一個咧係咁嘅，五花子佢咧就唔係食牛味嘅，佢係食爽口嘅。記住啊！而家切嘅時候咧，大家睇下我咁樣夾啊，佢咧其實咧，我師傅係要咁樣就揭翻開佢再切嘅，所以咧先練到咁樣一張紙咁。味冇咁濃咧，其實就要醬汁咯，醬汁去搭配佢。同埋咧，如果唔係阿師傅咁嘅刀工咧，其實係可以幾韌嘅，係啊。咁咧，呢個就要配多啲醬汁。煮起身佢係爽口，同埋煮起之後冇咁多嗰啲血水滴出嚟嘅，最靚。淨係睇下都開心啦，係嘛？即係我講你哋，你睇見應該幾開心嘅。有機會自己翻嚟食啦，係啊。如果喺呢度去高鐵站26分鐘嘅，好多人咧都係如果係揸車咁計咧。就會揸車嚟到潮汕咧，就第一站係先過嚟呢度食嘅，因為未必一定係呢間嚇，我唔係同佢賣廣告，而係咧喺呢度觀塘，咁你揀翻你自己喜歡嗰間咁就得嘅，你覺得邊間順眼咪邊間咯，過猛啲就得嘅，繼續食啦呢個嚇，真係好爽口。除非你有特別喜歡嘅部位，如果唔係我建議好似我之後咁樣食嘅，即係入門卡。其實就算我去牛火鍋店，我都係咁食嘅，係匙餅同埋三花子啊嗰啲先咯，大件啊嘛，係咪？慢慢啦，後邊啦先到呢啲五花子呢啲，呢個睇上去咧就再肥啲啦，係咪？哇！呢嚿係咪應該要淥得耐啲嘅？有少少似空口撈咁喎，即係我講呢個肥呢部分啊嚇。試下點嘅醬汁先，呢個會唔會嗱？我愛上咗呢個部位。呢個部位咧，我最初以為佢係會好肥好韌呢部分嘅，佢應該係同佢黐埋一齊嘅。呢一部分咧。係會爽口嘅，呢一部分咧軟嘅，淥落去咧，嗱佢哋已經即刻收縮㗎啦。呢個就要好快淥嘅，就唔可以話擺落啲先啦，咁啊唔得嘅。因為佢油脂比較多咧，其實肉味都濃，但係就冇最開始嗰兩個咁濃。中意食口狗就呢個，但係中意食啲嫩啲嘅。就呢個，慢慢食啦。食飽之後咧，我等陣仲會再去嗰個牌坊街行嘅，嗰個必去嘅。咁嗰個咧，亦都必須係要夜晚先去，朝頭早去咧曬到你爆。咁啊，等陣去嚇食埋。食完之後同大家講使幾多錢，我諗150蚊到應該可以。我喺呢度啦，睇上去好似荒山野嶺咁啊！咁其實咧就朝頭早會旺啲嘅，隔離係一個市場嚟嘅。咁啊，阿生牛肉火鍋勁啊嚇！咁喺呢個咧叫惠智慧個惠魚路呢個，咁其實附近都仲有好多餐廳嘅。咁我都係睇社交媒體推薦嚟嘅。熱情嘅，同埋至少我喺裏邊坐住嘅時候咧，超過一半係本地人嚟嘅。OK。咁啊，有啲人係一家三口，妹妹考完試過嚟食餐飯啦，又或者係帶小朋友過嚟食飯咁咯，很開心嘅係。咁依家咧我就翻過去牌坊街嗰度啊。又嚟到牌坊街，點解先頭喺餐廳門口冇講，一路嗰度客啦嚇。二來咧打車，阿師傅即刻接咗車咧，不過冇乜點講啊，講個餐廳。大家知唔知我食咗幾錢？128蚊嗱，嗰兩盤牛肉就已經係100蚊㗎啦嚇。咁即係剩低的東西係28蚊。咁咧我仲要已經有1罐汽水㗎啦，大家記住啊嚇。我仲有啲咩啊？1罐汽水我算佢收3蚊啦，咁你咁即係25剩低嗰啲咁，又有湯底又有蔬菜，咁仲有個碗咧，真係好好食啊！仲有2粒牛肉丸咧，係啊。真係好呢度，咁啊同埋咧先頭咧同阿司機大哥講，佢係啊附近都好多㗎，但係你要慢慢揾咯。不過咧用佢個話嚟講就係、其實大多數都好，因為屠房就喺隔離啦，屠宰場。
咁嘅。咁同埋咧，仲俾一個建議大家啊，大家見我2次都係打車嚟咧，其實好明智嘅。第一先頭咧，我喺嗰條路咧，司機叔叔咧都有我拉叔咁大嘅啦，即係佢都開到一頭煙，因為條路咧又冇路燈啦，啲人又開得亂啦，對頭車又着遠光燈啦，即係開到一頭煙。包括呢度咁樣塞車塞到爆，所以咧，我俾一個建議大家如果翻到嚟附近遊玩，尤其係一啲中大型嘅城市啦千祈唔好開車，尤其夜晚黑，除非你係一個職業司機，開咗40幾年車㗎啦，而家退休，咁你梗係冇所謂啦，係嘛？如果唔係真係冇必要。塞車塞到司機哥哥仲喺度等緊叔叔，真好啊！唔係等我喎，等客啊！咁我附近行咁翻酒店啦，先頭食得真係非常之好。呢個係我認為整個行程裏邊咧，我曾經食過的東西，即係有啲我係未食過，我係會好有驚喜嘅。係我食過東西裏邊咧最滿意一餐啊，可以講係。有啊，打車使咗幾多錢咧？其實打車頭尾加埋，我坐差唔多1個鐘頭車，即係去程回程50分鐘啦，差唔多1個鐘啦。總共係使咗50零蚊啦50蚊啦，你就當係有個優惠券各種加埋，一程都係20零蚊，即係等於咧你喺香港地食飽飯喺門口食2支煙仔就已經夠翻數啦，係嘛？打車夜晚黑。咁我已經唔知第幾次嚟呢度啦，一樣都仲係咁熱鬧嘅。夜晚必到嘅地方，其實如果晏晝嚟咧，係冇咁靚嘅。就算你乜嘢都唔買乜都唔買，我假設嚟行下都好啊，咁靚係咪？咁你會穿過一個牌坊，最尾就行到嗰個城門樓嗰度咯，應該近廣濟橋嗰邊嘅。我應該唔會買嘢食㗎啦可能買杯嘢飲，唔知啊。因為咧再食嘢咧就係對嗰個牛肉唔係好尊重，係啊，即係等佢喺個胃度啦，慢慢喺度感受下啊嘛，等我。不過都多嘢食㗎，啲鹹果啊係嘛，啲醃製嗰啲果啊，啲咁啊潮州三寶其實潮汕呢邊係做得好好嘅，咩陳皮啊、黃皮啊呢啲咧，我哋試過去好多地方買嘅。其實一打開個包裝，揭翻去後邊一睇咧，全部都係嚟自潮州嘅，係真係幾好嘅。我哋廣州人咧就會將呢樣嘢叫鹹濕嘢就唔係嗰種色情嘅意思鹹濕嘢咁嘅。咁你可以買杯嘢飲啦，又或者係行下啲鋪頭啊，買 souvenir 啊。唔買嘢唔出手，咁可以睇下牌坊咯。邊寫住明嘉靖10年，明朝嘉靖會有啲古井嘅呢度。阿姨喺度拆緊個古井，係咪阿姨嚟嘅咧？我都唔知。係阿姨嚟嘅，我唔係，係阿叔嚟嘅。喺汕頭食唔到反沙芋頭，咁嚟呢度都可以食得到嘅又或者腐乳雞翼啦，咁同埋咧，我而家行緊呢度步行街嚟嘅，係唔會有任何車，最多好似面前呢個叔叔咁樣，呢啲唔係開得好快嘅車喺你身邊經過，冇問題㗎。如果大家仲係食唔夠咧，嚟翻呢度食嗰個煎蠔烙㗎，我食過咁多啦，始終都係呢間最好始終都係呢間最好。咁包括我老婆都係，其實佢對粵東文化不是太感興趣，佢都係話。確實嗰間係最令佢印象最深嘅，佢有間蠔烙喎，我相信都唔差嘅。而且說下嗰啲果汁你一定係要問下老闆啱唔啱飲因為咧有人寒底，有人燥底唔同㗎。包括咧，好似我咁食完牛肉咧，其實有啲係唔啱飲嘅，你一定要問過個老闆先你話我而家好飽同埋真係唔想飲，但係如果真係要飲咧，我反而想試下呢個天然海石花啦。琴日咧喺福建冇食到呢間好似幾好喎，2斤榨一杯橙汁話不過啲果糖好高。瑤平天然海石花海石花最靚，據說就喺瑤平咯。呢間好似幾好喎，仲有
雙皮奶添。喉嚨痛咧，其實或者唔舒服啊，咁都可以買啲呢啲鹹酸食啦、鹹濕嘢食下嘅。上一次咧嚟咧，我哋見到一個香港嘅旅行團啊，咁啊領隊又喺度推介緊，叫佢哋購物咯。呢啲唔怕買嘅食物嘅嘢，頭個牛肉火鍋係冇食到咁啊，可以試下呢啲哇嗱，188蚊啊，係咪？咁但係咧，佢哋咧就仲有另外一種食法，再深入啲係點咧？就係用滷水啊，滷水湯底嘅。咁啊呢啲就方便啲咯嚇，我未食過唔敢講人唔好啊嚇。仲有呢個係賣咖啡定係賣涼茶咧？涼茶嚟嘅應該係。呢個牌坊街咧，整個如果你係慢慢行慢慢睇咧，大概係30分鐘左右啦嚇。咁咧其實咧，我嘅建議係啊，你 download 一個人工智能軟件啊，譬如話咩 DeepSeek 啊嗰啲，咁你影張相上去，跟住發俾佢，佢其實係會幫你分析得到，其實呢個係講咩古仔嘅。咁啊好多時候咧，其實我講嗰啲古仔咧，你估我真係識嘅咩？好多時候都係人工智能即影嘅啫嘛，唔係全部都啱嘅喎。大家記住，因為俾到佢資訊少啊。人工智能咧，佢話呢個係喺北京王府井，咁唔係嘅，佢上邊應該係睇得唔清晰啊，或者你再行埋啲影咯。唔係喎，電雞都入到嚟喎。呢個步行街咧，對比下再上一集咧，我哋喺泉州嗰度咧，呢度咧就闊落啲嘅，就冇嗰度咁窄嘅。咁啊兩邊咧主要啊都係賣啲小食嘅。琴日嗰度咧就唔係全部都係小食啦，小食又會有牛丸啦嚇，熱煮添，仲要有腐乳雞翼啦，甚至乎牛雜都有嘅。哇！剪頭髮都有添，啲老店真係有人剪緊頭髮㗎。咁呢個咧就係寫翻啊佢哋當時嗰啲考試科舉考試邊啲進士咯，考中咗第幾名啊？即係等於咩咧？放榜煙都叫唔入。康熙庚子廣東鄉試第20名舉人咁嘅，咁啊賜咗呢個牌匾。當時咧佢後尾咧就再做咗啲咩官咁樣咯，出佢去咗河南省啊，河南省即係北方嗰個去做知縣啊，嗰度有寫住嘅。咁啲字咧都唔係好難明嘅。O.K. 嘅，呢個講緊乾隆年間，咁然之後咧就考咗進士啊，最尾咧就做御前3等侍衛啊，咁勁嘅喎。然之後佢去咗湖北做官，去咗湖南做官咁嘅，湖北宜昌做官，姓林嘅。林炳升應該係我隻眼都仲睇到啊嚇！你即刻咪喺 DeepSeek 嗰度揾到林炳升海洋，即係而家潮安區人，乾隆7年全部資料出晒嚟啦，係咪？好勁啊！寫呢個人工智能咧，其實我哋就會咁樣用咯。冇進士出身，官至總兵，鎮守戰略要地啊！佢個牌坊寫住吳楚重鎮，就先頭嗰度睇見嘅咯。先頭所講係咪真係好多觀塘嘅美食啦？嗰度仲有魚生添，多人嘅喎裏邊。隔離就係呢個係三寶水啊，觀塘潮味魚生。坐車嘅時候咧，我都經過見得到咧，係確實真係好多魚生啊！佢哋潮汕呢邊做法嘅魚生嘅，潮州生腌咁又有嘅，咁啊腸胃小心啲，如果食得到嘅，試下不妨。喺呢度遊玩沿路上咧，如果你係買嗰啲果汁飲、買水飲啊，其實都會有啲士多嘅，咁同埋洗手間都係多嘅。佢沿路咧一路睇住咧，佢都會寫住邊度有洗手間，邊度有咁啊食飽飯行下，出下汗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呢度仲賣咩啊？呢個係賣都係影相嘅。
下點樣遊玩呢度嘅具體位置咧？其實先頭咧我就喺最下邊呢個位置，韓濱園呢度落車嘅，咁一路往北行咯，一路往北行，咁你行晒呢條街佢，咁咧如果我先頭咧就推薦呢一個食蠔烙嘅，就係其實喺前邊往右轉嘅啫，咁咧甚至乎你一路行嘅時候咧。喺前邊呢度見到有條橋，咁行出去，咁你就可以睇到韓江同埋嗰個浮橋咯，張橋啊，咁咧聽朝我就會去㗎啦靠近呢度咧越嚟越熱，哇！扮到咁靚女嚟影相添。呢度咧其實就有第一個選項，不過咧朝頭早就會熱鬧啲、精彩啲嘅。你見到面前呢一棟樓呢一個咁古舊嘅建築物咧，又係叫開元寺。咁啊，朝頭早先開放嘅，夜晚唔開放嘅。我聽日應該都會嚟睇下㗎。咁既然去到泉州，冇理由唔睇埋呢個㗎。聽朝再嚟嚇，呢個係會。咁面前呢個叫開元廣場。開元廣場咧，其實嗰個食煎蠔餅蠔烙更正下蠔烙就喺呢度過去嘅，好好記嘅。食過2次嘅啦，我就得一試嘅，不過今日冇再食嘅啦。咧就叫潮州古城。如果你唔去食嗰個蠔烙，繼續往北行，咁行前少少往右轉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嗰個廣濟門城樓㗎啦。咁其實唔使揸地圖㗎啦，你跟住啲人行，睇住一個個牌坊，咁啊過咗先頭開元寺，再多一個路口咁就到㗎啦。其實一去到門口你就會已經見到㗎啦。呢度仲有功夫茶館添喎，應該係可以聽戲㗎，嗰啲戲曲啊，一路飲茶咁啊一路聽戲曲咯。最近一場咧就係9點啦，接落嚟一場咁啊功夫茶藝。如果你好中意飲功夫茶，可以試下咯。不過幾錢就不知道啦。裏邊聽潮州戲曲有表演㗎。又嚟到一個牌坊，咁佢呢個係去貴州做官嘅。咁啊講明一個道理係咩？其實咧，從古代開始啊，好多官員咧，佢都唔會係喺翻當地做官嘅。而家咧有好多人講話，點解唔係廣州人或者廣東人管翻廣東？其實唔應該係咁，因為咁樣係好容易私相授受，雞益翻自己嘅表弟先啦，係嘛？識翻自己嘅鄉里，其實係唔應該係咁嘅。除非自己嗰條村咁嘅嘢，你中意揀邊個去，你哋嘅事啦，梗係揀翻自己人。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都係會異地任官㗎。一路以嚟咧，科舉制度都係咁樣嘅。見過有湖南、湖北，有貴州，仲有啲咩啊？好多啦嚇，每一細數係咪冇人喺廣東做官啊？係咪？佢考得到上去要當官嘅，就一定唔會擺佢喺廣東㗎。無論即使我哋先頭見到，可能從明朝開始咧，元就唔會揾我哋啲漢人做官㗎啦嚇。再對上就不講了。其實從元朝之後一路，我哋見到先頭牌匾上邊嗰啲進士咧，其實都唔會喺翻本地做官嘅。嚟到呢度咧，我就過翻去廣濟門城樓，咁就搭車走啦嚇。嚟到呢度咧，就應該可能係最熱鬧嘅地方嚟嘅。既然又有呢2隻大字，咁可以喺度影相留念啦。不過裏邊係餐廳嚟㗎，唔似餐廳嘅。不過我見到裏邊有洗手間。如果大家中意打卡嗰啲網紅啊連鎖式嘅奶茶店咧，呢個係可以試下。我之前飲過，喺汕頭嘅唔錯。再往前行咧，廣濟樓咁啊，再行出去咧，其實就已經係嗰條橋㗎啦。睇到好似呢個最大官，佢做到兵部尚書啊，翁玉啊，大家知唔知佢有咩來歷咧？考下大家，知道嘅留言區話俾我聽。9点钟有一个表演，
先咯。好啦，咁我都係時候翻酒店。而家8:43，喺度打車翻去都需要啲時間㗎。最精彩就係嗰個牛肉火鍋，好好，非常好。下集見。下集聽朝早我應該一早就會去行嗰啲早市啊，即係嗰啲當地人買菜嗰啲咧。行完之後再廣濟橋，咁啊韓愈嗰個叫咩名我唔記得啦嚇。韓愈嗰個館啦嚇，紀念館。咁然之後咧，如果再有時間咧，可能揾個商場行下，嗰啲到時再算啊。聽日見，拜拜。